咁啊，今日嚟到呢個嘅旺角街坊會睇愛麗絲嘅大說書油尖旺2.0啦。咁我覺得每次睇呢都有好多唔同嘅新嘅資料、新嘅資訊嘅，咁係好好睇，同埋嚟到呢個氛圍啊，好街坊成個感覺係好正，氣氛好好。秉存住之前一路學我哋嘅客家話，跟住仲要唱歌，仲要係大家一齊唱，咁啊成個氣氛呢係大家都好融入得到。其實佢講嘅好多油尖旺嘅歷史咧，我哋都係唔知㗎。咁睇起上嚟好有趣咯，同埋咧佢哋演員唱歌唱得好好聽啦。如果未睇嗰啲，快啲嚟啦，快啲嚟啦！我以後都唔會錯過㗎。頭先咧一路睇一路咧，我個口係合唔埋㗎，不斷咁樣笑住，伸長個頸好似長頸鹿咁望住佢哋啦，好好睇，好好睇。佢哋係好有天分，同埋聲線好入。我好多謝佢哋，因為我本身係喺油尖旺由出世喺度成長喺度食，咁有啲地方我自己真係唔知嘅，但亦都有啲我俾佢哋知道，但我又好欣賞佢哋係好活躍，用歌聲啊去演繹，令到我哋本身土生土長喺區嘅嘢咧，得到好多嘅資訊嘅，咁我都好感恩你哋呢個劇團俾咗咁多嘅即係信息我哋咯。